哇！你一年幾集都係拋貓住係咪收到錢㗎你？我都想啊！最慘咧就係又出力，又要出錢，又要買翻嚟，跟住我仲要走去摸，跟住就要去講得唔好咧就俾人丙，講得好嗰啲咧就係當然啦，又冇我份關我事，但係我又要照。但係起呢個 micro band 咧又冇啊，冇。不過問題我玩錶係玩係一種樂趣啦。咁點解會覺得佢欣賞啫？啊，不如講翻下呢個錶好冇？呢個盒好靚喎。嗱，同上一兩集嗰時候講嗰時候咧，嗰個盒咧，即係睇住佢升華嘅喎。嗱，呢個真嘅。老實講句，個盒咧真係有少少真係靚嘅喎。PP 嗰種盒，佢嗰個即係類似嗰種紙嘅顏色。係嗱，上次嗰時候上集係橙色噶嘛，但係嗰個打開嗰時候就一嚿嘢噶嘛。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個用咧就木咯喎，唔係絹咯喎，係咪？就唔係絹啦。咁 so far 嚟講咧，你睇翻其實用嘅料係靚咗嘅。OK，咁靚咗之後咧，當然啦，呢一隻嘅錶咧就個貴過上一次嗰隻錶嘛，咁啊當然個成本就抌多啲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咧喺呢個 PF 個 brand 呢個錶咧，其實佢喺呢個包裝同 branding 咧都仲要落多啲心機嘅。點解咧？我要講翻。我隻顏色好靚喎，靚啊！隻藍色，呢個叫咩藍啊？湖水藍。Morning Blue，佢哋定嘅位叫 Morning Blue，即係 sky，即係瞓醒咗。係啦，瞓醒咗嘅時候，藍色。但係天嗰隻天空藍色啦，啱啱好。係啦。咁呢個盒咧，我點解唔中意嘅地方咧？呢個木頭咧係高級嘅，跟住之後咧就會整個 logo 啦，係靚噶。喂，點解咧仲爭少少？點解個盒咧唔設計油壓咧？哦，係咪高貴好多咧？同埋冇咗一本說明書喎。說明書啱。上次個手稿咧嗰個慳錢，其實冇咗咧嗰個冇咁型仔啊！老實講 ，OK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佢即係美中不足嘅啫。咁咧呢個錶我喺瑞士舊年25年 Watch Wonders 咧睇嘅時候咧，佢話俾我聽係唔喐嘅。呢期啊，係啊 ，demo only demo。咁我就後來冇得睇，咁咪翻咯。跟住佢定價係93,000蚊稅咯喎，即係一球咯，差唔多。係啊，咁你93,000蚊稅咯，我喺度諗咁漂貴，睇都唔睇就走啦，睇都就走啦。跟住後尾我好啦，跟住就翻咗嚟香港。翻咗嚟香港之後啊，覺得咦唔係喎，就卡拿又真係好似覺得好靚仔喎。佢嗰個藍色啊，因為好多同事啊都講話呢隻錶啊個藍色。即係配搭呢條灰色嘅皮帶，呢條灰色皮帶就係型仔啦。啊，你又講錯啦呢次，講錯啦。今次自家喎，今次自己嘅皮帶。哦，點解？有原因。咁咧就分享俾你聽。咁呢個錶咧就係當然咧個問題就係佢配呢隻灰色嘅皮帶，其實襯出嚟個效果咧係好靚嘅。啱喎。係啊，仲有咧成日變色嘅。